唔見一個，人哋驚㗎嘛。寶珠，呢樹入點會靜呢？咁多人坐樹。係咩？我睇唔到喎。黑貓貓，你點睇到啊？係啦，我問你啦，點解你又遲到啊？你有所不知，因為我老母佢嚇！你老母？係我老母佢逼我同個富家小姐去遊山玩水。咁你有個富家小姐唔使理我啦。點會呢？我幾經辛苦擺脱咗佢，先嚟得到見你。咁富家咁小姐咁有錢，你咪追佢咯。我唔準你咁講，你都知我一向思前錯如糞土。你又話你中意糞土嘅？你有所不知，你喺我心目中，你係幾咁純潔，幾咁溫柔，幾咁嫻熟，幾咁活潑可愛，幾咁挑釁，就好似個烏林中嘅青蓮。你又嘔啊！哎呀，奇哥你好衰啊你，次次講啲嘢都聽到人哋嘔嘅。咁，但係點解你嘔落個飯壺度嘅？你知啦，我哋窮慣㗎嘛，咁呢啲嘢今朝啱啱先食落肚，咁諗住唔好嘥，嘔咗去我哋裝住佢，今晚宵夜得食啊嘛。係，你唔使咁慳嘅，我帶咗啲好嘢嚟俾你食。啊！元寶蠟燭，唔係係嘛？我元寶蠟燭俾我食。係，一時急得滯，攞錯咗啫。呢個袋好安全嘅，不如咁咯，我哋一邊食嘢，一邊四周圍行下，睇下風景咯。好啊，咁我咧放低餐宵夜先，唔係咧打死咗咧今晚冇得食㗎啦。你睇下啲樹，山明水秀，鳥語花香，亭台樓閣，小橋流水。你睇啲樹嘅格局幾好，左青龍，右白虎，前面碧海環抱，後面有觀音靠山，一個海螺吐肉嘅格局，一定福蔭後人，福蔭綿綿。奇哥，你講啲嘢咁似蘇師傅嘅，我哋而家先拍拖啫喎，咁快要買翻幅風水地啊？唔係，不如我哋再行下咯。好啊。遙望青山綠水美如畫，又見夕陽斜照會叫聲春花，令人陶醉一雙大眼曉光華，芙蓉如蓮更顯高雅。風度夠瀟灑，為住名利有後卻也尊榮，情重清介華。同遊樂，如離情人，似金大夫真可怕。領袖而親戚摘下，不甘幾離下，為愛自由。為王愚昧組織身家，若能讓我回應直説重心話，下聯服愛惜青春價。由來情味似金大夫真可怕，情義口可發誓會優於願嗎？又怕情何來禁欲為冤家？世無父愛的心共因請作下，長流言良心不欺。
偏偏會相多風眼。好尊會。個你記得帶翻嗰壺嘢翻去宵夜係喎，啊！我哋要宵夜今晚食嘅，唔係大家係啦，冇嘥。多謝大家。哎呀，走咗兩個18姑娘一朵花之後咧，又走咗個傻仔出嚟，陰公啊！